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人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廣播道嘅日龍，介紹呢件開揚靚景嘅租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日龍5座低層 boy 室，實用1489尺，原則4房，改成咗做3房2套。咁我哋望下個景先。呢度有個大露台啦。咁呢邊係坐北向南，呢邊向南嘅。呢個樓底都好高啊，特高樓底啊！咁我哋望咗個廚房先，廚房有個姐姐房喺呢度，同埋洗手間嘅，跟住有個工作平台咯。望返廣播道，呢邊就係原則嘅客廁，哇幾高呢個樓底，特高樓底喎呢個。呢個係套房嘅廁所咯，呢個套房。另外呢邊呢，佢原先2間房，咁就剝咗做咗1間大嘅主人房。嗱，原先呢度咁樣，係咯，咁剝咗都好靚，大間房。呢個有個主廁同埋衣帽間。呢間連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